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家常餸，小朋友咧都應該幾中意食嘅紫蘇芝士漢堡。Let's go！ 好啦，咁樣講一講嗰啲豬肉先。呢個咧就喺街市度買嘅豬肉，咁我咧就叫佢加咗啲肥膏喺度㗎。咁如果你真係可以去街市買豬肉嘅話咧，最好咧嗰啲肉嘅分佈同埋豬油嘅分佈咧就係7:3，即係肉7啦，豬油咧係3嘅。咁樣咧你嗰個漢堡咧就會 juicy 同埋香好多㗎啦。假如你話我唔制啊，我唔想做呢啲嘢，冇問題嘅。咁你喺呢一個食譜咧就要加翻多一隻雞蛋落去啦 ，OK？ 我呢個食譜今日咧係冇雞蛋嘅。假如你唔中意加肥膏或者加唔到肥膏嘅話咧，記住加翻一隻雞蛋落去啦。O 唔 OK？ 好嗱，豬肉咧搞咗啦，然後咧呢個係乜嘢咧？呢個咧就係紫蘇葉啦。洗咗之後咧，我就用呢一個紙咧吸乾佢啦，咁亦都係再撳翻扁佢嘅 ，OK 就係咁樣啦。你要處理嘅嘢咧就係咁樣。如果你晨早搞掂咗嘅話咧，保鮮紙包住佢，然後放翻落雪櫃 ，OK 呢個就係你嘅紫蘇葉啦。好，跟住我哋咧要調味啦，幫呢一個豬肉嘣就起啲啦。咁今日咧就戴翻個手套去做呢件事嘅，因為咧一陣要擺嗰啲芝士餡啊，盡量少啲經過隻手，即係掂到我啲皮嘅咁嘅意思，所以戴翻個手套好啲啦。好，咁我哋咧第一樣要加嘅咧就係呢一個生抽，加咗糖啦，然後咧醃汁，跟住再加蒜蓉嘅呢個咧我就包實咗佢，因為點解啊？講好多次噶啦，就係驚佢乾。好，咁我哋撈勻咗呢啲先。好。跟住咧，呢個日式嘅麵包糠啊，即係 panko 加落去啦。好，跟住生粉水，好啦，咁啊撈勻咗咯喎。跟住做咩嘢咧？我哋咧就揾一個盤啦，就擺咗個牛油紙喺上面。跟住咧就揾芝士啦。呢個咧就係mozzarella 嚟嘅 ，OK？ 呢個盤擺喺度啦 ，mozzarella 擺喺度啦，好似好睇啲咁樣。好，跟住咧攞埋你嘅紫蘇葉出嚟啦。好簡單嘅啫，呢件事做一次俾你睇啦。嗱。大細咧，其實咧真係好 up to 你嘅啫。嗱，你開頭一初嗰陣時候咧，你可以咧做到一個，我覺得係比起高爾夫球大少少嘅。OK，咁如果你覺得唔夠，我要大啲，咁我 OK 咁咪大啲咯，咁樣。因為咧，我哋到最後要整到一個形狀咧係長條形咁樣嘅。OK，但係我哋而家整咗之後撈一撈，跟住做咩咧？跟住我哋咧就攞啲碎芝士，跟住咧細個好中意玩㗎呢個，當佢泥膠咁樣啊，擠到佢咧變成一粒，然後咧放落去，啲肉咧包實佢。嗱，我哋千祈咧唔好貪心做太大粒喎，因為咧太大粒咧你有機會咧煮唔熟入邊嗰啲豬肉㗎嚇，咁所以咧我哋唔好做太大粒。OK， 好啦，咁跟住做啲咩咧？跟住咧就揾你個紫蘇葉，然後咧就黐住佢。喺個面度黐靚靚佢就得噶啦，就係咁啦。OK， 咁就一粒啦。繼續做嘢咯噃。好啦，咁啊已經搞掂咯喎，有少少反光添嚇。你會望到咧呢度咧總共咧就係有11粒嘅。如果咧你整得細啲嘅話咧，你可以整12甚至乎至到14粒㗎嚇。OK， 咁你會見到我有一啲冇紫蘇葉嘅喎，咁樣點解咧？因為我啲小朋友咧就未必中意食紫蘇葉啊，咁於是乎咧有一啲咧我就唔會用紫蘇葉噶啦。OK， 好啦，整完晒之後，我哋包翻個保鮮紙，放翻落去雪櫃入邊，起碼都要雪佢咧30分鐘。OK， 放入去先。好啦，咁我哋咧醃咗半個鐘啦，至少半個鐘之後咧，我哋可以揾個平底鑊，最緊要咧有蓋㗎嚇，因為咧就係我哋要冚蓋煮㗎。燒熱咗個平底鑊，咁我哋落啲咁多油啦，用呢一個中慢火啊嚇，咁跟住咧你就可以放你啲肉落去啦。我哋放一邊先，好煎住咁多。嗱，我哋而家咧嗰個目的咧就係想將嗰啲肉咧煎到佢咧外面係有少少金黃色啦，甚至乎啡啡地、燶燶地咁都 OK 㗎嚇。OK， 我哋咧慢慢做呢件事啦。
嗱，到咁上下咧，你就要將嗰個肉咧，譬如話當佢而家咁樣啦，你會見到佢已經係好靚仔啦，嗰個顏色。咁你咧，你將佢側邊咧又擺咯。目標就係盡量將所有嘅邊啦嚇，連埋嗰個葉嗰個咧都去煎一煎佢嘅。OK，咁我哋做咗呢個動作先。好啦，咁我哋咧所有嘅邊咧都已經咧煎好咗啦。咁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加少少水咯噃 ，OK， 繼續 keep 住中慢火啦嚇，而家好啦，然後咧我哋就冚蓋，用呢一個中慢火咧煮到啲水乾晒嘅咧就 ready 噶啦。嗱，其實咧除咗水之外咧，你都可以用譬如話雞湯都得嘅。不過咧雞湯咧蒸發咧就會快啲嘅，咁要留意翻啦。因為咧如果蒸發得快啲嘅話咧，咁即係話佢煮嗰個時間又短咗，豬肉咧有機會可能咧爭少少，未必熟透㗎嚇 ，alright， 咁你自己要留意翻咯噃。不過咧雞湯咧個味道就會好啲嘅 ，alright， 好，我哋而家等一等啦。煮完食嘢咯喂！啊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太貪心放得太多芝士啦，再加埋包得唔好嘅後果，就係咁啦，跌晒出嚟。但係你唔好理，仍然係好正的。哇 ，cheese， 超正啊！咁呢個咧，如果你唔係好似我咁貪心，落太多芝士又包得好過我嘅話咧，好好食嘅呢一個。就最好係乜嘢咧？就係大飯好啊嘛！呢一個正啊，哇，大佬，喂，小朋友一定愛啊嚇，得閒就試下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啊，食埋依粒，我夠啦。